今日帶大家睇一套可以停2部車嘅私人屋啊，喺東山涌呢邊。呢邊就係我哋1樓嘅位置啦。1樓嘅話有陽台啦，有一隻房間嘅呢一邊啊，同埋我哋嘅客廳。前面就係我哋嘅正門位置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正門。跟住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套房有地下室嘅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地下室啦。不過地下室都係同1樓差唔多。實際嘅話就有3層半使用。地下室嘅話呢，光線呢都 OK 嘅呢一邊。為到地下室仲有2隻房間嘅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呢邊係第一隻房間，因為燈壞咗，所以而家大家就出嚟睇一睇，係嘛？地下室都可以有2隻房間嘅，車位喺外面。我哋而家位於地下室嘅位置嘅，呢度呢就有2隻車位可以使用嘅。呢邊就係我哋2樓嘅位置啦，2樓有3隻房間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有埋陽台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走道位置，帶大家睇一睇啲房間先。擺錯，咁呢隻房間就更加大啲。呢邊就係我哋天台嘅位置啦，為到頂層嘅。我哋呢套房呢入整呢係4層噶。呢一邊上去呢仲有一隻天台嘅，已經整晒好噶啦，光線相當好嘅呢一度。天台位置大家都見到啦，業主已經搭咗好個棚嘅，隔熱相當 OK。記得關注哦。